OK，大家好，有我 David 啦。仲有幾日咧就2026年啦。首不先咧，希望大家咧就係身體健康先啦。同埋咧迎接一個新嘅一年啦。咁喺2026年咧就喺嗰個農曆年前咧，可能大家都將會咧都比較忙咧，就買下啲年貨或者各方面嚇。咁所以咧喺嗰個1月尾同埋2月頭嘅時間咧，我就專登咧就舉辦咗有2個地方可以辦下年貨、食下嘢嚇。咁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係1月20號出發嘅一個潮州2天啦同埋呢個係2月7號出發去中山、珠海嘅1天嚇。首不先嚟講咧就我哋講一講啦，呢一個潮汕團咧喺今年咧我哋搞嘅時間咧都相當之墟冚啊！一出咧就只係咧短短咧就幾日咧就已經爆滿啦。咁好多團友都想試下呢個即係短天嘅潮汕團 CEO 嘅系列啦。咁但當其時咧就好快滿咗咁就報唔到啦。咁所以咧好多朋友仔咧就不如就再搞一個啦咁樣。咁我就喺度咧就正式咧就推出呢個1月22號出發嘅2晚3日嘅一個潮汕團啦。咁當然啦，咁我啲潮汕團咧一定咧坐高鐵嚇，唔需要話咩喺深圳或者喺咩關口嗰啲集散啦。香港喺一個汕頭咧，大概2個鐘頭左右2個鐘頭。咁我哋將會咧安排有2個晚上同一間酒店住宿，亦都係最好噶啦就係一個萬豪酒店嚇。喺到鄭氏中心比較係買嘢各方面咧都比較方便啲啦。咁我哋第一日咧就安排一間餐廳嚇。咁呢個咧就唔會啲陌生噶啦。尤其是咧上個團跟過啲團友咧，就個個都食到拍晒手掌嚇。咁就一個富苑酒家，本身就一個店嘅。咁而家咧都開到有3、4個店嚇。而嚟講咧就同一條街。咁但係個水準咧，我哋上次食咧一啲都冇話即係走樣嚇。咁我可以話仲好咗嚇。咁呢個富苑咧喺當地嚟講咧無人不知嘅嚇。咁亦都一個好出名嘅一個係即係佢就唔屬於叫大排檔㗎啦，而家已經係好高級㗎啦，我哋叫做餐廳㗎啦嚇。不過咧佢就有個比較特別少少咧，佢喺街嗰度咧就鋪咗好多嗰啲咁樣嘅一啲潮州嘅打冷嗰啲咁嘅食品啦。咁當然咧，大家就唔需要咁一個擔心使唔使我要去自己點咩嘢？咁我哋會安排晒所有嘅餐單㗎啦嚇。嗰個餐單亦都唔簡單啦，好似有香港人最中意食嘅一個大紅呢一個蟹啦，即係凍嘅花蟹啦，有一個炭燒響螺啦就有一個老鵝頭啦嚇。咁大家都知呢個老鵝頭咧都唔會平嘅，最貴嘅鵝頭咧可以講緊幾千蚊一隻都有嚇。呢個老鵝頭咧我都會俾大家試下嚇。仲有咧有一個係金不換嘅一個蜆湯啦等等啦嚇。呢個咁嘅餐單咧亦都可以話就最矜貴咧都2樣咧，呢個大嘅花蟹就同埋一個係炭燒大響螺嚇。呢個嚟講咧，去到潮州咧可以話大家咧都必食嘅一樣嘢嚇。咁我哋第2日咧就會咧就係去翻一個係做一個觀光咁我哋咧就翻落去一個係汕頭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古城啦。我哋去到古城嗰度咧做少少嘅觀光啦，就呢個潮人公園同埋一個廣濟橋啦。咁有啲朋友仔咧應該都去過晒㗎啦不過係咁以喺嗰度打個卡，食個中午飯。中午飯咧，我哋今次咧亦都係同上次嗰間一樣㗎啦就一個係漢上樓嚇。餐單嚟講咧就改咗啲啦。好似我哋今次咧餐單咧就有花龍啦有花膠啦、東星啦、鮑魚啦等等啦嚇。呢個餐單咧就再 upgrade 就再做翻高級少少啦嚇。跟住落嚟咧，我哋晚餐咧就會翻去一個係潮汕汕頭嗰邊就食一間叫吳現代。呢個餐單嚟講亦都可以話相當之豐富嚇。大家睇到咧有滷水鵝肝啦就有鮑魚啦有九節蝦啦等等啦嚇。呢度咧成個餐單咧大家睇到㗎啦。到最後一日咧，我哋都會就喺一個係潮亭嗰個牛肉火鍋嗰度。呢個潮州去到唔食嗰個牛肉火鍋咧，好似有少少係失色嚇。所以咧我哋就安排咗喺一個叫潮亭呢間餐廳咧，可以話咧嗰個裝修各方面咧都相當之有
嗰個古舊嘅風味嚇。咁呢個嚟講咧我哋就會喺嗰度用一個潮式嘅一個牛肉火鍋嚇。咁亦都會喺嗰日咧就會帶大家咧就去做少少即係購物啦，睇下買啲年宵嘅貨品啊咁樣嚇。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大概咧就會坐晏晝車咧就翻嚟呢個九龍嘅呢一個高鐵站嚇。咁整個旅程嚟講咧，我哋咧就包咗係4個餐啦嚇，就兩個晚餐、兩個午餐兩個晚餐、兩個午餐嚇。咁個出發日期係1月22號啊。咁個價錢嚟講咧就係9998嚇。咁有9998咧就係一個係新嘅燒未裝過嘅朋友咧，你仲可以咧有一個咧係800蚊嘅 coupon。咁實質嚟講咧，你減翻800蚊個 coupon咧，大概都係9000蚊左右嚇。咁至於個團嚟講咧，已經都幾多團友報咗㗎啦嚇。咁而家剩翻少少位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盡早去到我哋兩個行報名㗎啦嚇。咁另外一個咧就係2月7號出發嘅一個係中山珠海團嚇。咁點解我會諗到一個中山珠海團咧？因為咧香港咧，我哋將會坐船咧直去到呢個中山。咁即係換句話，我哋喺一個係九龍嗰個碼頭啦就坐大概1個鐘頭鬆啲啦，即係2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直達去呢個中山港嚇。咁就唔需要咧，就係喺嗰個羅湖或者喺嗰個咩關口嗰啲集合㗎啦。咁俾大家咧就舒適好多嚇，即係個零鐘頭就唔使逼咁樣。咁到咗中山咧，咁啱啱咧我都咧就去試過一間餐廳谷現代嚇。谷現代嚇。咁呢間餐廳嚟講咧咁雖然佢唔係咩什麼米芝蓮各方面，咁但係呢個其實都係專做私房菜嘅咁一間餐廳，無論環境或者係出品亦都做得相當之好個大廚咧，曾幾何時咧，亦都喺以前咧澳門啲2星米芝蓮嗰度咧就曾經做過一段時間嘅嚇。咁有幾道菜咧，我自己覺得佢都做得相當之好啦。黑松露鮑魚紅燒肉啦，仲有一個東海黃魚啦嚇。咁不可不提咧去到中山咧，一定係食嗰個乳鴿嚇。咁嗰個乳鴿我自己試過咧就比較真係個水準好高。即係點解咧？佢食落去嘅時間咧，就第一佢唔會柴，炸到出嚟咧啱啱好，同埋打開嘅時間咧，仲有好多汁咧，好 juicy 咯，我哋叫做嚇。咁呢個乳鴿做得相當之唔錯嚇。谷現代嚟講咧，你上網或者喺小紅書睇咧亦都係一個即係幾難訂嘅一間餐廳。如果你唔訂嘅話咧，你臨時臨急入去食咧，相信都未必有位嚇。咁我自己覺得呢個餐咧就相當之唔錯嚇。咁我哋咧就7號咧就喺嗰度咧就食呢一個係午餐啦。咁食完咗午餐咧，我哋就將會俾大家咧喺一個係中山嗰度咧就做少少嘅觀光啦同埋咧就係辦下呢個年貨啦，喺沙江市嚇。咁呢個沙江市亦都喺中山嚟講呢個墟咧就屬於一個好大嘅墟嚇。咁咩嘢都有得賣嘅，咩年貨乾貨濕貨乜嘢都有㗎啦嚇。咁至於你話要一擺定咩嗰啲海味或者一啲嗰啲擺設咁嘅嘢咧，咁相信咧大家咧就一次過咧可以喺一個沙江市嗰度行。仲有度好咧就中山嗰個即係所謂叫做物品各方面呢個價格咧亦都相宜嘅嚇。咁我相信大家應該咧都會可以買到一啲平嘅年貨準備翻香港過年嚇。咁我哋大概咧坐40分鐘車，好快嘅啫咁我哋咧就會落到珠海，咁我哋就會去到一間餐廳叫金月軒嚇。咁呢個金月軒咧，佢喺珠海嚟講咧亦都係無人不知㗎啦嚇。咁點解咧？因為咧佢亦都係一個係屬於一個比較老牌出名嘅一間餐廳。咁而嚟講咧就我哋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咧，無論澳門嘅朋友或者香港嘅朋友，甚至乎珠海嘅本地朋友咧，10點鐘左右你去到咧，你就要攞飛仔做咩？飲茶咧，你要大概等半個鐘9個字左右。咁你可想唔知間金月軒咧喺一個珠海嚟講咧有幾出名㗎啦嚇。咁而我哋將會咧喺嗰度咧就食一個晚飯，大連鮑魚啦、龍蝦啦就呢一個係東星斑啦、炸子雞等等啦嚇。咁呢個出品咧，我相信咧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因為本身嚟講咧，你淨話俾人聽金月軒，你上網睇睇喺珠海嚟講係一間好出名嘅餐廳嚇。咁我食飽咗之後咧，將會就安排大家咧就住一晚 MGM 酒店。2025年咧
7月正式先開嘅。咁而嚟講咧，佢房間咧唔係好多嘅啫，100-200間嘅啫嚇，100幾間嘅啫。咁但係咧，每一間咧佢都做到相當之唔錯嚇，因為嗰個size 咧差唔多有成700尺左右嚇，咁而嚟講咧成個環境各方面咧都以亭台樓閣為主嘅嚇，咁差唔多咧，好似大家去咗蘇州杭州，同埋佢成間酒店咧坐落咗喺差唔多一個公園區裏面，咁大家咧除咗可以即係第二日食完早餐可以喺嗰個公園行下，咁亦都佢有游水池或者甚至乎健身室咁樣啦，咁大家咧就可以第二日嘅上午咧就我哋有個自由活動嘅時間就俾大家咧食飽早餐之後咧就可以喺呢個酒店嗰度影下相行下或者係做下呢個運動或者游水都可以嘅。咁到最後嚟講咧大家咧亦都可以咧就跟我哋嘅車就車翻你去拱北，大概由呢度拱北咧大概係15分鐘至20分鐘左右啦。咁就由澳門咧就解散就自行咧就翻香港，或者甚至乎我都唔想過澳門啦咁我直接想話由翻珠海翻咧咁你可以咧，我哋咧就有兩個價錢嘅，一個咧就喺一個拱北就解散嘅。就係3098，如果你諗住咧就喺珠海坐船翻咧，就俾多200蚊，3298咁大家都知啦，澳門咧一般嚟講，逢星期五星期六、星期日嗰啲酒店咧，所謂叫5星級咧，都起碼入場版2-3千嘅啦咁如果你話你淨係住個酒店2-3千咁跟住未計船飛、未計食，咁你加埋計埋船飛計埋食咧，嗰個費用一啲都唔平宜咁但係而家我哋呢個價錢咧係由一個3098即係如果你喺一個拱北解散咧3098咁你買翻張船飛大概都係百零蚊左右一個人頭翻嚟香港啦即係3100蚊左右即係等同你差唔多去澳門住一個晚上，但係仲未包食，咁呢個咧我哋就包咗2餐食，仲要住一間最新落成嘅一間5星酒店咁呢個價錢咧，大家可以考慮下，同去澳門嘅比較咧，就即係如果你問我，你去澳門你人均2000幾蚊一間房，咁你就係加埋船飛都要差唔多成2000蚊。鬆啲一個人頭咁而家你跟埋我成個團，又可以去中山，又去珠海，又可以去埋嗰個澳門3樣嘢一齊一次過滿足晒3樣嘢咁個價錢都係大概3000蚊咁另外咧新參加嘅團友從未參加過 CO 嘅話咧，你仲有800蚊個 coupon， 咁即係換句話，你仲係即係大概2000零蚊啫咁呢個整個團費咧，我覺得咧都相當之即係物超所值嘅。咁到時咧就睇下有邊啲團友就想去過埋澳門嘅，有邊啲直接翻香港嘅，報名嘅時間咧你要同我哋講啦。咁因為我哋要安排嗰個船飛咧就俾大家咧就從珠海翻香港嘅，好唔好？嗱咁呢兩個行程咧出咗之後咧都一段幾日嘅啦。啱啱因為公眾假期，可能好多朋友仔咧就出咗去玩就未睇過呢條片而家呢條片啱啱新出咧，咁大家咧就找緊呢個機會咧就可以咧報一個短短地啦咁一個1月22號出發嘅潮汕啦，同埋一個2月7號嘅一個中山珠海團啦咁至於有啲咩問題嘅，歡迎大家咧就隨時咧就係打電話俾我哋兩個行去查詢呢個兩個團嗰個資料啦咁喺度咧就2025年咧就快結束㗎啦，咁喺度咧就首不先咧就希望咧大家就有一個開開心心嘅2026年嘅新嘅開始最緊要咧大家咧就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咁到時咧再遲少少，周總我咧就再同大家咧過年之前咧再拜個早年多謝晒大家，拜拜。